哇！你有冇搞錯咁揸車？廿啲。熄匙。香港警察，大家唔好亂喐。開始。做咩？做咩帶啊？冇錯。唔使噶，你哋唔會有事。頭先咧，我哋就睇過你身份證啦，你係叫做鍾國華，咁我哋應該點樣稱呼你啊？叫你阿鍾啊，鍾仔啊，一係華仔，一係國仔啊？啊？叫我華仔得啦。哦，華仔啊，我啊叫阿麥，佢啊紅哥，後邊嗰個叫阿超，記唔記得我哋啊？啊？記住，同人唔好講起我呢個名，亦話唔好講起今晚嘅事，條見過啊。